Hello，又係好戲成雙嘅 podcast 啦。今日咧就輪到女演員啦，咁我就揀咗一個我都幾中意嘅女演員，就係 Carey Mulligan 嘉莉慕萊根。佢係幾後生嘅，應該今年係41歲啦。咁我今日揀咗呢，就係兩出佢嘅戲，一出就係比較舊啲嘅，就係叫做 An Education 少女失樂園。第二出呢，就係 Promising Young Woman 超西女王。咁個西字呢，就係犀利個西啦。呢個名我就覺得麻麻地嘅，即係佢當然係有一個 double meaning 啦。咁 anyway 啦，呢兩出戲都係講女性嘅題材嘅。An Education 就係講一個女仔成長嘅過程啦，coming of age 嘅一出戲啦。Promising Young Woman 呢係一出報復嘅戲嚟嘅，同喺應該2017-18年嘅 Me Too 嗰個運動有關嘅。咁首先講下 Carey Mulligan 先啦，佢個樣咧都幾 baby face 嘅，有啲稚氣啦。我就成日覺得佢好似返學咗喺你隔離嗰個同學仔咁樣咯，即係一個好 helpful 啊，好 cheerful 咁樣嘅一個同學仔嚟嘅。咁好 sporty 咁嗰啲啦，即係總言之係陽光嘅 feel 啦。但係佢一講嘢呢，把聲就係幾沉嘅。咁幾有趣嘅，即係嗰個配搭，即係佢估佢嗰把聲都未必係咁，即係未必係雞仔啦，但係亦都唔會係咁沉咁樣，變咗一講嘢就好似個樣好似老咗10年咁樣嘅，咁幾得意嘅。佢嘅背景啦，少少1985年出世嘅，咁佢喺6歲嘅時候呢，就已經係想做演員噶啦。喺學校呢，佢就參與咗好多一啲話劇嘅嘢啦、演出啊、製作啊咁樣樣啦。同埋佢呢係會寫信去俾一啲出名嘅演藝界嘅人呢，就幫佢去成為一個演員嘅，即係幾認真嘅。不過呢，到佢適齡嘅時候呢，佢去報讀嗰啲演藝學院啦，喺英國呢，就俾3間係reject 咗喎。咁就冇真係受過正式演藝嘅訓練嘅，但係佢而家呢，無論喺舞台或者係銀幕呢，佢都係好多演出嘅機會嘅。好啦，講下 An Education 少女失樂園呢一出戲先啦。呢一出戲呢，佢嘅片種係劇情片啦，係講一個少女成長同埋愛情嘅。上映年份係2009年，導演係 Lona Sheffy 朗舒菲，編劇係 Nick Hornby 尼克宏比，主演嘅有 Carey Mulligan、Peter Sarsgaard、彼得沙士加特。片長係100分鐘，時代係1960年代初，場景係英國倫敦，同埋短暫係法國巴黎，跨越嘅時間係大約1年。故事呢係講一個品學兼優嘅少女，佢呢係追求入牛津大學。佢遇到一位成熟嘅男人啦，帶佢呢去體驗繁華嘅社交生活。個古仔呢就係探討女性成長啦、社會階級嘅誘惑，同埋去到學術成就同人生經歷之間點樣去界定真正嘅教育。呢一場係一個自我發現嘅一個旅程，對成長代價同價值觀引起大家嘅反思。呢一出戲呢，如果要我用一個關鍵詞或者一句去形容呢，就係細路女唔好咁天真啦。Carey Mulligan 呢係飾演一個16歲嘅女仔啦，咁佢就好醒嘅，相信大家讀中學嘅時候呢，都有認識過呢啲類似嘅同學仔啦。你會見到佢飾演嗰個角色呢，有一個嘅改變嘅。喺學校裏邊呢，佢就係好單純咁樣樣啦，都係一個好正常嘅學生啦。慢慢係會變咗比較 sophisticated 啲啦，個人就係嗰隻呢。當你細個嘅時候呢，10零歲啦，你就好想快啲長大。咁但係當你去到30幾40歲呢，你又好想係即係去返細個嘅時候一樣嗰一個感覺啦。
佢遇到呢一個男人，當然同佢係好大對比啦，個社會地位。咁個男人係有產階級啦，即係有車有屋咁樣啦，叫做Carey Mulligan 嘅角色啦，覺得好新奇啊咁啦。咁而且當然呢個男人呢，就向佢展開追求咁啦。我睇嘅時候呢，就覺得初呢 Carey Mulligan 呢一個角色呢，佢就唔係特別去中意呢一個男人嘅。反而就係對嗰個男人帶俾佢嘅生活模式，同埋個男人俾佢嘅關注啦嘅 attention 啦，反而就係佢係即係嚮往呢啲嘢嘅。最後究竟佢有冇真係愛上呢個男人啦？咁我相信有嘅。咁但係究竟佢明唔明白咩叫愛呢？咁我覺得係冇咯。成件事咧就見到一個咁細個嘅女仔，即係講到佢17歲啦，係可以係好天真同埋對個世界係一無所知嘅。Carey Mulligan 佢做呢個角色啦，我覺得佢係演得好有智慧嘅。意思係點呢？佢讀書係好叻啦，咁當然係有佢一啲嘅 smart 啦。咁喺佢嗰個同呢一個男人即係學校出邊嘅生活啦，佢都有將呢啲嘅 smartness 係帶埋去出面嘅生活嘅。但係同一時間呢，因為佢真係入世未深，咁所以你都會見到佢天真嘅諗法嘅，幾細微嘅佢係表情啊，係唔會脫節嘅。喺學校讀書啊等等啦，咁好正常啦。放咗學就個男人約佢出街啦，咁叫做可以兩個人，但係你唔會覺得係好唔同咯。同我一陣間講嗰出 Promising Young Woman 咧，真係好唔同啦。仲有呢一出戲呢，係 Peter Sarsgaard 都做得幾好啦，對眼蒙蒙咁樣嘅，成日都即係好似唔知係咪色迷迷啦，但係總言之就蒙蒙眼咁樣扮好吸引咁，我唔知啦。幾 charming 嘅，都明佢係咁樣去做法嘅，蒙豬眼啊，講嘢又好似好體貼、好細聲、好痴情咁樣啊。仲有就係 Rosamund Pike，佢係一個好愚蠢嘅金髮女郎咯，好笑嘅有啲地方。我就覺得呢出戲始終都係有學校嗰個環境啦。都有好多 Carey Mulligan 個父母同佢嘅傾談啦，咁因為佢想入去讀牛津大學啊嘛，咁當然係有啲壓力俾佢啦。呢方面呢，就係比較講得多咗少少嘅，即係對於究竟學術同埋喺社會嘅經驗邊一樣嘢係緊要啲嘅教育呢？呢一個問題係成出戲都直情講出嚟嘅，對白裏邊有講出嚟，咁覺得就有啲滯咗少少睇嘅時候。同埋佢個父母呢，好似都係好天真咯，即係可能成家人嘅 DNA 真係有天真呢樣嘢。因為呢，佢個父母呢，竟然肯俾佢個女呢同呢個男人去夜街過夜，係啦。就好詫異啊，令到我，因為嗰陣時係1960幾年初啦，咁我覺得啲父母應該係好保守嘅，咁但係因為嗰個男人都係好識得撒冧啦，所以就個父母又 buy 佢啊咁樣。仲有就係 Carey Mulligan 嗰個角色啦，其實佢都知道嗰個男人呢係有一啲嘅陰暗少少嘅嘢嘅，即係有啲不可告人嘅嘢嘅。咁又冇解釋到呢點解佢都繼續同佢一齊咯？就唔係好清楚，因為我冇睇過嗰本書啦，因為佢都係改編嘅劇本嚟啦，係一出自傳嘅戲嚟。其實我就唔知道本書有冇解釋到，雖然Carey Mulligan 個角色都知道嗰個男人係有啲唔係咁見得光嘅嘢，但係都同佢一齊啦。咁即係自己有一個咁大好嘅前途，咁都繼續同佢一齊啦。咁呢個係爭少少嘅。有啲咩特別嘅嘢想提下啦？出戲嘅裙嗰啲係幾靚嘅，因為係60年代啦，都有好多嗰啲係咪叫紗裙啊？即係幾靚嘅，係着得。邊個係最印象深刻嘅一幕呢？
就係佢17歲生日嗰晚向嗰個男人講嘅嘢。同邊個睇呢出戲呢？同你10零歲嘅侄女或者兒生女。評分啦，Rotten Tomatoes 影評人嘅番茄指標係94%，觀眾嘅爆谷指標係80%，IMDB 10分為總分係7.2分，我自己嘅評分投入度7.5分，劇本7分，演出8分，三項平均呢係7.5分嘅。獎項方面呢，呢一出戲呢就喺2010年嘅 BAFTA 呢 Carey Mulligan 就係攞咗最佳女主角嘅。跟住我就會講下 Promising Young Woman 超西女王。呢出戲嘅片種呢係黑色幽默復仇片嚟嘅，上映年份係2020年，導演係 Emerald Fennell、艾美露·芬內爾，編劇都係佢嘅，主演嘅有 Carey Mulligan、Bo Burnham、保羅·柏漢。片長係113分鐘，時代係現代。呢一出戲係講前醫科生 Cassie 因為好朋友遭遇性侵悲劇，而 Cassie 係退咗學嘅。日間佢就喺咖啡店嗰度做嘢啦，夜晚就化身變咗一個獵人，扮爛醉去懲戒企圖乘人之危嘅男人。呢一出戲呢係深入剖析 PTSD 創傷後壓力症候群、扭曲嘅復仇心理，同埋呢係抨擊父權體制之下性侵嘅文化、偽善旁觀者嘅冷漠，係展現咗呢女性呢對呢啲嘢嘅憤怒同埋控訴。我會用嘅關鍵詞呢出戲就係報仇雪恨大快人心。我點解會推介呢一出戲俾大家呢？幾個原因啦。第一呢，就係好好睇嘅，好養眼嘅呢出戲，嗰啲所有嘅場景啊，佢哋用嘅道具啊等等啦，都係整得好靚嘅，係好多粉色 pastel 咁樣嘅顏色啦，少女 feel 啊，其實係呢個包括咗Cassie 個屋企啦，即係 Carey Mulligan 嗰個角色嘅屋企啦，佢返工嗰間咖啡店啦，佢着嘅衫啊都係類似一啲好 sweet 咁樣嘅少女嘢嚟嘅。仲有就係呢，日間佢就係一個好純情咁樣嘅女仔啦，但係到夜晚呢，就搖身一變，變咗一個去啲 club 嗰度去揾一啲諗住係乘人之危乘虛而入嘅男人去懲戒佢哋啦，咁樣幾得意嘅。嗰個反差係做得好好嘅，包括佢衣着同埋佢嘅言行舉止啦，都係好唔同嘅，幾好笑嘅。因為始終係黑色幽默啦，咁尤其好笑嘅呢，就係佢喺屋企嘅時候呢，呢個 Cassie 啦，佢個父母呢，朝頭早食早餐，即係食飯先出現嗰隻啊。咁我 Cassie 呢，佢就會坐咗喺張台嘅主席位咁樣嘅喎，但係佢個父母呢，反而就係坐喺側邊嘅，即係好鬼搞鬼嘅。個女大晒咁樣，佢嘅父母都好擔心佢個女啦，因為讀下醫又輟咗學，咁又咖啡店嗰度做嘢，咁點呢？佢個媽媽呢，就係由出名嘅喜劇嘅演員叫 Jennifer Coolidge 飾演，佢呢就係出名呢。最近係White Lotus 呢個電視劇係講旅行嘅笑戲嚟嘅，喜劇嚟嘅，但係呢，當中係會有一啲罪案發生嘅。咁另外佢個爸爸呢，就係 Clancy Brown 主演啦。Clancy Brown 呢，都係一個幾金牌嘅配角咁樣啦。佢個樣其實好嚴肅嘅，把聲好沉嗰啲，即係做惡人係最好噶啦。咁但係佢呢出戲就係笑嘅，即係佢個演技係幾得意嘅咁同埋喺 Cassie 返工嗰間咖啡店呢，都幾好笑喎。佢係嗰啲唔 care 嘅嗰啲客人嚟買咖啡，咁佢係會唔睬人哋咁樣，但係個老闆又唔即係又 OK 喎，咁樣幾好笑嘅。仲有呢啲報復嘅情節都幾好睇嘅，因為佢除咗向男人報復之外呢，都有向一啲係旁觀者嘅女人
報復嘅，大快人心嘅都。仲有當然係演出啦。Carey Mulligan 佢係個樣好稚氣啦，baby face 啊。佢做嗰個好純情嘅日間嗰個少女啦，係好啱啦個角色。但係佢到夜晚黑嗰個豪放嘅造型都係幾好㗎。原來咁佢當然係化晒濃妝，即係未必可以好容易認得出係佢啦，唔誇張嘅做得。其實佢都幾矛盾，因為佢都想過一個正常嘅女仔嘅生活啦，因為佢喺出戲係飾演一個30歲嘅女仔啦，咁都唔係細啦年紀。但係佢人生嘅唯一目標呢，真係一面倒嘅目標呢，就係為佢嗰個由細都識到大，連佢哋雙方家庭都係認識嘅好朋友呢去報仇嘅。Carey Mulligan 演繹呢個角色呢，我覺得係好穩陣嘅，好穩打穩紮，係好有自信。佢唔會太誇張啦，但係亦都係帶出咗嗰個角色佢嗰個 tunnel vision，即係淨係想幫佢個朋友報仇嗰樣嘢。咁佢本身係英國人啦，但係呢出戲就係美國拍啦，咁佢都要用一個美國嘅口音去做呢個角色啦。咁我自己就聽唔出佢係有啲講得唔係咁好嘅地方，即係好順嘅。因為有好多呢做戲係真係好好嘅演員啦，佢哋有陣時用其他口音講嘢呢，講對白係好淆底嘅，即係完全係毀滅咗佢嘅演技，因為實在扮得太唔似嗰個地方嘅口音啦。又唔知點解啲導演係會接受呢一樣嘢。彈少少嘅呢，就係所有男人呢喺呢出戲呢，除咗呢個 Cassie 個爸爸之外呢，其實個個都係壞人咯，就比較單一咗少少啦。唔知係咪導演想咁樣去演繹出嚟啦？咁另外就係呢個結局呢，你係有好大嘅期待嘅，嗰個 build up 係好大嘅，但係呢，演繹出嚟呢，即係你見到嘅嘢呢，就唔係話真係咁震撼，咁就可能有少少又唔係反高潮嘅，不過比較原來咁嘅，咁就唔會話好似好爆咁樣嘅一個結局咯。咁有啲咩係好印象深刻嘅呢？好特別嘅呢出戲就係 Cassie 佢嗰啲指甲油係全部淺粉色嘅指甲油，好七彩嘅。最難忘嘅一幕就係喺個咖啡店裏邊呢，有一個 close up 係由佢個腰嗰度一路 pan 上去嘅，即係影佢個背面，咁就影咗佢個頭髮嗰個 French braid 啦，髮色邊咁樣嘅。咁嗰一幕係有少少驚恐，有少少 creepy 啊！我覺得同邊個睇呢出戲呢？就同你嘅閨蜜。評分啊 Rotten Tomatoes 影評人嘅番茄指標咧係90%，觀眾嘅爆谷指標係87%。IMDB 10分為總分係7.5分。我自己嘅評分投入度8分，劇本7分，演出8分，三項平均係7.7分。獎項方面，呢一出戲咧喺2021年嘅奧斯卡同埋 BAFTA 咧都係攞到最佳嘅原創劇本獎啦。喺 BAFTA 咧更加係攞埋最佳嘅英國電影嘅。做一個少少嘅總結啦。今日我介紹兩出 Carey Mulligan 嘅戲咧，共通點都係關於女性對男性嘅一啲掙扎。咁喺 An Education 裏邊就係講 Carey Mulligan 飾演一個16-17歲嘅少女啦，佢點樣啦係用一個好純情、好充滿希望嘅一個感覺、一個態度去面對佢新識嘅呢個男士啦。喺 Promising Young Woman 呢 Carey Mulligan 佢就係好唔同啦，飾演嘅就係一個好有報復心，同埋係充滿仇恨，對所有男性都係咁樣嘅思維嘅。另外就係 Carey Mulligan 佢做呢兩出戲啦，其實係相隔啱啱10年左右啦。
An Education， 佢就係飾演純情嘅一個少女啦。喺 Promising Young Woman 入面呢，佢嘅角色就係好唔同，係一個黑色幽默之餘呢，係幾得意嘅一個人嚟嘅。咁拍攝手法都有關啦，因為始終黑色幽默啦。咁佢個性格呢，就係好突出嘅喺 Promising Young Woman 裏面。但係喺 Promising Young Woman 裏面呢，佢嘅演技係好有信心啦，揮灑自如。比起 An Education 呢，都係好初出茅廬咁樣嘅感覺。但係正正呢，就係好適合佢演呢個 An Education 呢一個少女嘅角色啦。Carey Mulligan 其實我都睇過佢唔少嘅戲啦。我發覺呢，佢通常揀嘅角色都係關於女性嘅掙扎啦，喺社會裏面嘅掙扎啦。佢嘅年紀呢都係唔係大嘅，佢應該係40初度啦而家。咁我覺得佢其實個 body of work 啦已經係幾 impressive 㗎啦。我覺得可以繼續去睇佢嘅演技生涯係點樣發展啦。咁我睇過佢另外有幾出嘅戲呢，都係想推介俾大家嘅。如果你係想睇佢做一啲凄美嘅戲呢，又係幾前面嘅啦，我就會介紹你睇2010年嘅 Never Let Me Go， 愛別讓我走。呢出戲呢，就係講3位好朋友喺隱秘嘅寄宿學校長大啦，面對短暫嘅複製人宿命，喺愛同埋友情之間掙扎，探討人性、記憶、死亡同埋生命嘅尊嚴。凄美呢，而係發人心醒嘅。呢出戲嘅年份都係2010年啦，咁拍嘅時候應該都係同 An Education 差唔多時間。Carey Mulligan 呢，佢演嘅角色就係好成熟嘅，比起佢當時應該係20零歲，係成熟好多下嘅，係幾 sad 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啦，雖然都係比較科幻少少呢，有啲嘢。第二出呢，佢亦都係演一個慘嘅角色啦，咁就係演一個少婦點樣啦，係慢慢咁樣墮落嘅。呢出就係 Wildlife 野性日記啦，2018年出戲呢，係講60年代嘅美國啦。少年呢，就見到佢個父母婚姻因為經濟嘅壓力崩潰，個爸爸呢，就離家去救火啦。個媽媽就叛逆咁樣尋找自我。呢出戲細膩咁樣探討家庭破碎、性別角色同埋成長中嘅無力感。呢出戲呢，如果冇記錯啦，個男主角即係個老公呢，就係由 Jake Gyllenhaal 飾演嘅。個細路仔呢，佢應該係10零歲到嘅一個男仔啦，係做得好好嘅呢個男仔。Carey Mulligan 呢，就頭先都講啦，佢係慢慢咁樣叛逆墮落咁樣嘅。另外一出呢，就唔同啲啦，就係 Carey Mulligan 飾演好有自信嘅一個角色啦，就係 Dig 啦，考古大行動2021年嘅出戲呢，就係講喺2戰嘅前夕啦，一個富有嘅遺孀呢，就請咗考古學家發掘莊園嘅古墓，意外咁樣發現英格蘭歷史性嘅珍寶。故事探討歷史記憶、生命無常同埋傳承呢幾個議題嘅。呢出戲呢，嗰個考古學家呢，就係由 Ralph Fiennes 飾演嘅。Carey Mulligan 呢，佢係演一個我估當時即係1940年代初啦，係好有自信、好肯去講嘢、去發聲嘅一個女性嚟嘅。咁今日我就介紹咗 Carey Mulligan 嘅戲啦，都係關於女性嘅掙扎嘅。你有冇睇過一啲戲呢？係講女人為咗報仇可以去到幾盡嘅啦？可以喺好戲成雙嘅 Facebook 或者 IG 同大家分享下。下一集我會講另一半變咗鬼魂返嚟算賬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嚟呢度啦，多謝收聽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